嚟到樓市指南針啦，嗱呢一節同大家傾傾咧，就業內人士經常提及嗰個樓市小陽春，究竟點樣去界定咧，同埋要衡量啲咩嘅因素咧？呢一節請嚟就係長益地產總裁汪敦敬咁同大家分析下嘅，汪生。你好 ，Candy。你好。係。嗱，一般小陽春我哋講嘅咧就係話春節過後嗰個季節性需求回升啦。春節之前一般都係淡季嘅，所以咧就見到嗰個分別喺度啦嚇。咁但係今年咧好似唔同咗啊，好似春節前後咧都好似有啲小陽春嘅情況喺度，尤其是春節之前咧個成交好似有啲爆發出嚟嘅咁。咁你口中又覺得呢個叫做雙小陽春啦？究竟咩原因促成呢一個即係現象出現咧嚇？嗱，小陽春本來就係一個市場活動啦。頭先你都問得好好啦，就即係話新年前較平靜咁過埋年咁，變咗啲購買力就開始即係聚積咗之後出翻嚟。咁但係本來小陽春就唔會影響個市場趨勢嘅，即係唔會影響樓價趨勢升定跌嘅。咁但係當小陽春撞到一個真正復甦嘅趨勢出現咧，咁就係會加快咗個成交量同埋成交價嘅回升嘅。咁我哋即係我哋睇到幾張圖表啦，我哋都一陣可能都會分享啦，就話都會睇到其實個市場本身係一個喺一個復甦嘅，即係谷底復甦嘅趨勢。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即係變咗係我哋喺未享受小陽春之前咧，喺過年前咧已經有成交增加嘅情況啦。就呢個係因為本身增加。咁我哋要留意就係話佢會唔會之前消耗咗咧？咁我哋就覺得唔係嘅。咁去到上個禮拜六，即係過年後之後咧，去到上個禮拜六日咧。咁個小陽春叫過年後嘅小陽春咧，我哋覺得係起碼喺住宅嚟講咧就成熟係即係報到啦。咁咧就我相信今年係可以有個雙小陽春嘅，即係話過年前後都會出現一個較多成交嘅情況下。好，如果睇分區走勢咧，啱啱我哋有個圖咧，就係屯門區嗰個價格走勢啦。嗱，其實舊年嗰個指數咧曾經經歷咗2個谷底嘅，其實又反映咗啲乜嘢嘢咧？咁究竟即係之前嗰個走勢會唔會可以又做即係為而家個走勢咧做一個啟示咧？可以嘅，因為呢個都係重要嘅，因為其實呢幾年樓價都唔係理想，或者甚至乎有下跌情況啦，揾唔揾到谷底最重要嘅。咁樓市嗰個好處咧就係個數據誠實啦。咁咧就變咗，如果用圖表去睇，即係用傳統技術分析去睇咧，係即係相當好可以參考嘅。咁我哋睇到其實中途係我哋睇到有2個谷底啦，就即係一個就2月，一個6月。咁呢個就2個加埋就咁啱，即係浪比浪高啦。咁變咗咧，就係即係傳統嘅所謂雙底啦，即係技術分析為所謂雙底啊。咁雙底其中第一個特點咧就係話，即係2月嗰個咧，其實係小陽春嚟嘅，即係上年嘅小陽春嚟嘅。咁變咗2個谷底出現咗，就應該係一個較穩定嘅上升所謂上升通道啦，即係技術分析所講嘅。咁都出現咗嘅，即係除咗我哋指數之外，我睇到行間係中原指數，佢都有一個即係好明顯嘅呢2個即係雙底同埋上升通道呢個出現喺上年嘅時候啦嚇。仲有而家多咗一個因素咧，就係中東嗰邊個局勢非常之緊張啦，會唔會窒礙到嗰個小陽春嘅持續性咧？嗱，我哋應該咁睇啊，即係我哋即係當然大家要睇好多嘅因素同埋自己去分析判斷啦。咁但係問題有個簡單又容易去處理就係股市啦。嗱咁啱我頭先講啦，即係話今次過年後嘅小陽春就禮拜6日就好完整係出咗嚟啦。咁但係禮拜6日已經係出現咗即係戰爭㗎啦。其實咁變咗即係話咧。戰爭咧就暫時未直接影響到我哋樓市嘅，咁但係問題就要留意，反而係股市啦。股市嗰個升跌咧的而且確咧
喺近年都有影響樓市啊。咁好彩咧，就係話，起碼我哋做節目嘅而家咧，就係話香港股市相對歐美市場係穩定嘅。係。咁變咗就我相信呢個都係一個好嘅參考咯。因為有好多種講法，有啲悲觀嘅，有啲樂觀嘅。咁其中一個較樂觀而多人認同嘅講法就係話，即係香港可能都享受到一啲資金嚟避險啊，或者有啲人會重新重估個即係國際上資金點擺啊，香港都比較係一個合適嘅情況。咁呢樣嘢如果去配合到，即係股市係配合到有一個即係較穩定甚至乎較景氣嘅情況咧，對樓市好有幫助嘅。集中想講下屯門區嗰個私樓市場，見到嗰個二手買賣好活躍嘅，究竟而家嘅盤源夠唔夠咧？但係同一時間咧，個租咧，即係屯門嗰邊嗰個租個成交指數又跌咗大約1成喎，點解有呢一個差異咧？好啦，我好快咁講嗱，買賣嚟講咧，就係我哋覺得暫時應付到嘅，即係一個輕微嘅盤量減少，但係問題就係話優質嘅單位，即係每個板塊都有啲即係較靚嘅單位咧，嗰啲會首先俾人買咗先，而且未必補充翻嘅。咁即係話咧，即係同樣價格我哋買到，但係質素咧係好嘅係越嚟越少啦，就喺唔同板塊。咁即係話租盤嗰度咧，就係嗱，我哋睇翻租樓咧，我哋係睇到一啲嘢㗎啦。嗱，今期雖然話好似有個跌幅，但係其實我哋好長期咧都係升一期跌一期，升一期跌一期。點解會咁咧？呢個點解會有個橫向咧？就其實就係話呢個係反映到嗰個即係租客喺唔同板塊度活動嘅。譬如話，我首先落嚟租會租啲靚單位，靚單位咪變咗上升咯。咁但係我貴得就係靚單位。貴咧就走去一啲2、3線屋苑，咪平啲咯，平啲嗰陣時咪會下跌咯。咁今次個指數咧要值得參考咧，就話其實租嘅成交量係倍增嘅，咁所以變咗就多咗啲3房嘅成交，同埋多咗啲2、3線屋苑成交，所以你咪變到佢下跌咯。咁所以變咗咧，如果你話真係要睇個價格趨勢咧，可能要睇睇多幾期啦。咁但係暫時而家呢個情況咧，我都係覺得租金喺今年咧仍然係向上嘅機會好大，因為我哋嗰個即係外來人口或者學生啊，或者一啲即係話科研人才、優才啊，咁似乎咧我哋未見底，佢嚟香港個情況未見底嚇。好，明白晒，唔該晒咧，嚟自長益地產嘅汪敦敬，唔該晒你。